好，我哋繼續落去咧，就係2024年 MC 嘅第15題啦。咁咧呢一題咧就係講緊線形啊，一個 sector 咁啊 sector 係咩嚟咧？線形係咩嚟咧？就係一個咁嘅所謂咧一個披薩形嘅東西啦。咁好啦，佢就呢度同你講咧，咁佢個弧長啊，即係外圍咧藍色呢條邊咧係8派啦。咁啊，然後入面咧成個面積係80派嘅。咁我哋咧就要計翻出嚟就係咩？2派 R 乘翻 theta over 360係等於8派，另一邊廂派 R square 乘翻 theta over 360係等於80派嘅。咁我哋咧呢一題咧，我哋係要揾翻個角啦。不過咧，我哋咧其實呢度咧，大家發現咧係應該係一個一式二式嚟嘅。咁不過呢題比較麻煩咧，我哋冇得靠撳機嘅，只能夠去手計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要2除以1咧，就等於咩咧？10等於 R 呢邊咧就係1/2啦。咁所以我哋計翻咧 R 係等於20嘅。咁已知咧 R 係20咧，咁我哋就可以代翻入去條公式計啦。2派20乘翻 theta over 360等於8派，咁我哋就篤一篤翻計數機啦。咁啊，8除以10除以20除翻2乘翻360，撳落去咧，答案咧就會係72度。所以答案咧係72D 呢個答案嘅。